安達又要餵啊？就喺京都市嘅一間自己食啦，唔係啦。之後咧喺工廠揾咗快啲乖仔，全職嘅品質管理工作，即係佢呢個係京都人嚟嘅。乖仔啦，自己食啊！好有勤力嘅，一步一步咁樣晉升。據講咧，最近已經升為呢個科長啊！又要餵啊？咁啊報道引述爸爸餵啦。嘅員工就話咧，其實安達優貴之前咧結婚啦，老婆大16歲。唔餵啦！我哋好似佢有個仔添㗎，今年10歲到啦。都伯伯自己食啊，好冇？安達優貴仲係同阿安達結呢個阿媽搞埋一堆，係一個單親媽咪。餵啦！呢個工廠同事話係咪要餵啊？佢哋成日喺個休息室度依一入㗎。咁睇你個衰啊！對我哋兩個人睇你個衰啊！喂，你哋兩個睇嚟相處得唔錯喎。佢哋又反而話：我哋開緊會啫。咁公司咧對佢哋咁樣咧都有啲睇法㗎。咁於是乎就將佢媽咪咧調咗去另一個部門。咁有啲公司係俾呢啲同事咁樣㗎嘛。咁但係佢哋咧個禁忌之戀咧都係繼續嘅，公司同事都知嘅。我哋都未反應過嚟咧，點知原來安達優貴就同佢大佢16年嘅老婆離婚。係咯。就舊年12月就同安達傑希個阿媽結婚。佢話自從咧安達優貴同安達傑希個阿媽結咗婚之後咧，佢請假咧就越嚟越多，經常都似心事重重。